好啦，大家好。咁咧，我哋就繼續講翻上一堂我執。咁啊，即係仲係講緊呢個沙悟淨嘅喎，沙和尚嘅喎嚇。咁咧呢個我執咧，到底係點樣形成嘅咧？咁樣嚇，我喺呢度咧就做一個概略嘅解釋，之後咧就會去詳細咁樣討論㗎啦嚇。咁啊，我哋嘅再深入嘅課程就會講到。咁呢個我執嘅形成咧，可以分做兩部分嚟説明。第一部分就係第七識，唔單止咧，佢係依第八識嘅見分為根。大家寫一個圖啊，個圖嘅最上邊咧就係第八識，跟住畫一畫見分，呢個係第八識見分。第八識嘅見分就係跟住就係第七識第七識嘅根就係第八識嘅見分。OK， 見啊，看見嘅見見解嘅見分，再回去。即係翻轉頭，原第八識嘅見分為境。佢係佢嘅第七識嘅根咧，喺第八識嘅見分度。OK， 而第七識咧，佢就原翻，即係原咧，即係跟翻住咁嘅意思啊。廣東話啫，佢依照翻原啊，翻上去。第七識佢原翻第八識嘅見分為境。執持翻呢個第八識所以咧呢一個因而咧，佢因而咧就係恆審思量第八識嘅見分為我。第七識佢依第八識嘅見分為根啊嘛，跟住佢圓翻上去你可以畫一條線啊，喺第七識嗰度畫一條線兜翻上去嗰個第八識嘅見分嗰度，就寫住緣其為境。沿住呢個第八識嘅見分為境，恆審思量，永遠唔停止咁樣認為呢個第八識嘅見分就係我啦。呢個就係我啦。輪迴又係呢個，投胎又係呢個，就係你會執着咗呢個就係我啦。OK， 喺第七識嘅見分上面做咗一個我相，所以呢個我相嘅一半係由第八識嘅見分而嚟嘅。OK。我相嘅一半係由第八識嘅見分而嚟嘅，而呢一個另一半咧，佢就係第七識對外嘅作用。一半就係佢原第八識嘅見分啊嘛，而另外一半咧，第七識嘅另外一半係對外嘅作用而嚟嘅。咁對外作用係點樣咧？就係第七識係第六意識嘅根。啱啱我哋講啊嘛，第八識嘅見分係第七識嘅根。而第七識係第六意識嘅根。OK， 而第六識又係第七識嘅作用。第七識嘅佢係本身嘅，佢係老闆，佢指揮第六識佢嘅作用就係第六識。OK， 即係好似你能夠，你就係第七識，你攞起隻碗扒啖飯，呢個係作用。OK， 呢個就係第六識。簡單啲嚟講即係呢一個係一個比喻嚟嘅啫唔係完全係㗎你一定要聽翻我呢度第六識。OK， 第六識係第七識嘅作用嚟嘅，而只係咧呢個第六意識咧，只能夠對外境去做分別，佢唔能夠做決定嘅。佢係分別咗呢個係顏色，呢個係綠色通過眼根望到呢樣嘢，佢分別呢個叫做綠色。鬼佬叫做 green。OK， 呢個係黑色，呢個係紅色。OK， 你分別咗，但係靚唔靚啊？我中唔中意啊？唔係第六識嘅作用嚟噶，第六識唔管呢一樣嘢嘅。OK， 對外境嘅愛憎，對呢個顏色呢件衫，你中意定唔中意，取與捨，係由第七識嚟做決定嘅。OK， 跟住第七識取捨後決定咗啦。我中意紅色最好沖起咁白色白賴晒咧，我就唔要啦。OK， 咁跟住佢取捨咗之後，就配合翻前五識嘅作用。佢取捨完啦，前五識嗰隻就指揮個身體，係咪眼耳鼻舌身啊嘛？佢指揮個身體去攞起嗰件衫，跟住行去個 counter 度俾錢埋單，係咪完成啊？
OK，咁所以喺唯識學上邊，第七識又稱為前五識同埋第六識嘅染淨依。染污染嘅染，清淨嘅淨，染淨依嗱就係呢個第七識。OK，第七識又稱做第前五識同埋第六識嘅染淨依。呢一個第前五識係工作嘅啫，啱啱我哋講咗豬八戒唔能，係咪？佢係工作嘅。孫悟空第六識佢係分別攀緣嘅。OK，而沙和尚第七識佢係愛憎取捨嘅。OK，所以我哋每一個動作，我哋見到個美女喺面前，我哋有三個識已經用咗噶啦，係咪？前五識眼睛睇得到，係咪啊？個眼根，耳仔聽到佢喺度笑，喺度講嘢，個鼻入邊聞到佢啲香水味，係咪啊？嗱，呢個三個根已經喺度喐緊噶咯喎。好啦，跟住通過第六意識，第六意識分別到呢個女仔個相貌係點樣嘅，五官嘅組合，佢今日着件紅色衫，係咪？長頭髮，戴住啲珠耳繩。OK，而第七識再去判斷取捨愛憎。我中意呢個 style， 我唔中意咁嘅格調，係咪？跟住第七識佢就去叫前五識做嘢，係咪啊？一係就擰轉頭走，一係就行前去同小姐講聲 hello， 係嘛？我係叫乜嘢名，係咪啊？自我介紹一番，等等等等，係咪？佢已經係呢個前五識、第六識同第七識已經喺度工作咗啊！大家明白佢哋嘅關係未 ？OK， 所以咧喺呢一度嗱，大家要聽多幾次喎。你搞清楚呢一度，你就開始明白啲嘢啦喎。OK， 開始明白，咦，原來唯識係講緊呢一樣嘢，所以唯識係好科學嘅。當時榮格攞住嗰本《西藏度亡經》西藏度亡經，佢話太巴閉、太犀利，呢本書太好嘢啦。跟住根據呢一本《西藏度亡經》，佢入邊講好多嘅係唯識入邊嘅嘢，係咪？咁跟住佢寫咗佢自己對呢本書嘅睇法。佢自己點樣去經驗《西藏度亡經》入邊嘅經歷，交俾個女，佢臨死前，佢話喺50年後再將我呢本書出版，係嘛？或者100年，因為今時嘅今日仲未有人可以接受到，當年嘅西方世界仲未接受到咁超前嘅嘢，係咪？而家原來喺2000幾年前，佛法一早已經講到咁深入嘅嘢，幾不可思議。OK， 我哋講翻嚟呢度，沙和尚既然係代表咗第七識，咁點解佢會挑一個擔呢？因為我相我執嘅作用喺內嘅一半係由第八識嘅見分去變噶嘛，叫做俱生我執。OK， 而另外一半佢就係外邊變成第六意識嘅分別我執嘅作用，所以佢個擔挑咧就挑兩頭，一邊就挑住俱生我執，一邊就挑住分別我執，係咪？所以我哋之後我哋如果研究呢個八識規矩頌嘅時候，唐玄奘法師嘅八識規矩頌，我哋就會講到有其中一句說話叫做中間相分兩頭爭，中間相分兩頭生，就係呢個意思啦。所以呢度大家要知道，原來一邊就係俱生我執，一邊就係分別我執。所以你話破我執嘅時候，你破邊度咧？你收到阿羅漢嘅時候，你係點樣嘅一回事？你入定係點樣嘅一回事？呢度你一定要識唯識嘅道理。你收大乘小乘嘅時候，呢個過程當中你點樣？你收到去邊個層次？你一定要配合唯識。所以彌勒菩薩就講咗呢個瑜伽師地論，係咪？入邊就好有唯識嘅系統嘅道理。好啦，好多學佛嘅人喺修行做功夫嘅時候，就會都想用一個特殊嘅方法嚟破我執、煩惱同埋呢啲境嘅相。其實以佛法嘅基本精神嚟講咧，任何嘅執着咧，並唔係在於破除，而係在於轉化。呢個沙僧嘅擔子咧，呢個擔可以兩頭轉嘅，就代表境界可以轉化。
轉染法成為淨法，係咪？所謂咧就係轉識成智啊嘛！我哋成日講轉煩惱為菩提，就係呢個意思。咁所以沙和尚佢代表咗第七識，佢挑嗰個擔子咧，係咪？中間除咗話中間上分兩頭生呢一個意義之外咧，佢另外一層道理就話學佛做功夫就在於轉啊，而唔係在於除或者滅咗佢，係在於轉煩惱為菩提嗰個轉。OK， 跟住我哋講到呢隻白馬嗱，呢隻白馬咧，好多人忽略咗佢，但係咧我講咧一定會講到呢隻馬。呢隻馬就唔係普通馬嚇，呢隻咧係龍馬嚇，佢係由龍所變嘅。OK， 前面我哋就講到咧，白馬咧同行大乘菩薩道啊有絕對嘅關係。所謂真正嘅修行人喺修到某一個程度嘅時候，就會發菩提心，係咪？眾生無邊誓願度，煩惱無邊誓願斷啊嘛。法門無量誓願學，佛道無上誓願成，係咪？四弘誓願嚇，一方面自度，就另外一方面就度他。但係我哋咧成日都會發現咩啊？就係嗰啲被認為有成就嘅人，仲係同我哋平凡人、平常人一樣。佢哋唔單止會發脾氣，仲會點啊？中意睇下電視，係咪啊？開心嘅嘢咁佢又會笑，唔開心佢又會喊嘅。OK， 即係修行有成就，仲喺未有真正成佛之前咧，呢個我相咧仲係會存在。喺我相入邊咧，有一半咧係屬於有福，福咧就係收埋嗰個意思。福 OK， 嗰個上面一個西字，下面一個復啊，復活個復，有福啊。呢個福嘅意思咧就係自私啊，有福就係自私，就係呢個分別我執。而另外一半咧就屬於無福啊，冇冚住，係咪啊？就係屬於俱生我執啊。喺呢度福記住係自私啊。OK， 喺修行嘅步驟上咧，我哋首先要轉化咗有福冚埋，係咪？有福呢一邊嘅我相就係分別我執先，我哋轉化咗佢，令到佢轉成無福。無福就係一半就係屬於第八阿賴耶識嘅，而白馬咧就係代表咗呢個無福嘅第八阿賴耶識。OK， 咁所以咧喺《西遊記》入邊咧，呢隻馬咧就成日孭住阿唐三藏行嘅，佢哋兩個係分唔開嘅嚇。因為唐三藏係第八識，而呢隻馬係第八阿賴耶識入邊嗰個無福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呢一個第七識嘅見分咧，佢就執住第八識嘅見分為我嘅道理係相通嘅。OK， 我相就係由原本有福嘅凡馬嗱，嗰隻馬咧原先啊唐三藏咧騎嗰隻馬就係唐太宗送俾佢嘅，跟住行到半路就冇咗啊嘛，嗰隻馬就俾隻龍食咗啊嘛。咁跟住後來就變咗阿小白龍啊，小白龍嘅觀音菩薩話：喂，你就快啲變隻馬，變隻龍馬啦，係咪？即係由凡馬變龍馬，就由呢個有福就轉為無福，由分別我執咧一轉為俱生我執，即係你破咗嗰個分別我執啦，係咪？俱生我執未破，係咪？一層一層次第深入，係咪？好啦，我相咧，所以我相就係由原本有福嗰個凡馬轉成為無福嘅白龍馬，分別我執咧嗰個分別生死或者叫做分段生死。點為之分段生死咧？就係話你上一世死咗，你變中陰身，中陰身投胎嚟到呢一世，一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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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叫做分段生死。OK， 好啦，咁你由呢一個分段生死變化啦，但係你個俱生我執咧未轉化噶嘛，係咪？未斷嘅，咁你仲會有變易生死。呢個變易生死咧就係無時無刻你嘅念頭。仲會喺度轉化嘅，一念天堂，一念地獄，仲會有念頭嘅轉化。簡單啲嚟講啊，更加深入唔係咁解嘅嚇。簡單啲，等大家去容易明白啫。OK， 雖然修到呢一個地步已經有啲成就，但係仲要繼續修，直到修到有福無福，
呢個我執都能夠轉化盡咗啦，就係俱生我執、分別我執都破咗嘅時候，呢個白馬就化龍升天，就成為百部天龍廣力菩薩。去到最後，佛陀佢封佢哋五師徒嘅時候，佢就能夠化龍升天，成為百部天龍廣力菩薩。OK，所以呢個時候八識規矩頌入邊所講嘅不動地前才捨藏不動地前才捨藏係咪？第七識轉成呢個平等性智，分別我執、俱生我執全部轉化。呢個白馬咧呢段咧就比較難啲。大家如果聽唔明咧，唔緊要嚇，因為我哋嗰個《西遊記》課程入邊就會好詳細去解釋到呢一樣嘢。OK， 好啦，跟住到最後咧就講唐三藏嚇。咁呢個唐三藏咧，咁大家就會諗起嗰個咩嗰個你喺電視入邊嗰個好無能嗰個，或者你會諗起嗰個《大唐西域記》嗰個好堅毅嘅唐三藏係咪？嗱，呢個三藏咧係咩意思咧？如果喺正式入邊嚟解咧，就代表佛所講嘅三藏十二部經典啊嘛，係咪？咁咧呢一個《西遊記》咧，嗰個故事咧就借用咗唐玄奘法師呢個名號啊，借用咗佢印度取經呢個事蹟啊，係咪？但係呢本《西遊記》入邊所講嘅嗰個三藏法師係借用嘅啫喎，你唔好諗到真係唐玄奘法師咁無能喎，唔係㗎嚇。好啦，佢呢個唐三藏咧，佢依照唯識嗰個道理，佢就係代表每一個人嘅第八阿賴耶識。嗱，咁好多佛教嘅人士咧，佢就認為你唔應該將三藏法師毀謗成咁樣喎。咁實質上咧，呢個因為呢個《西遊記》入邊咧，就將唐三藏咧就寫成一個善惡不分，係咪？無能係咪？嗰個叫做難聽啲，叫做廢柴廢物咁嘅嘢。咁其實當呢個孫悟空唔喺佢身邊嘅時候，佢就點啊？六神無主啊嘛，一味識得喊啊嘛，係咪啊？喺度唉聲嘆氣啊嘛，係咪啊？咁呢一個其實咧，呢個唐三藏所表現出嚟呢個個性咧，就代表咗我哋第八阿賴耶識入邊嗰個特質，就同唐三藏法師玄奘法師咧本身就冇關係，佢只係借代啫。OK， 咁呢度咧，我哋就先依舊咧先簡單咁樣介紹下呢個唐三藏咧代表嗰個意義啊。咁詳細嘅道理咧，之後我哋深入嘅課程先至會講到。咁唐三藏咧，佢代表嘅就係第八阿賴耶識。OK， 有幾個方面嘅意義嘅。第一就係話阿賴耶識嘅特質咧，就係無覆無記。乜嘢叫無覆咧？無覆就係佢唔出主意嘅，冇成見嘅，就叫做無覆。無記咧就係佢唔識分別善惡嘅，佢唔去分別善惡嘅，就叫做無記。咁咧就呢一個就啱啱好咧，符合咗《西遊記》入邊咧嗰個唐三藏咧嗰個喎，係咪啊？三打白骨精孫悟空都講到明呢個係妖怪變㗎，你唔好咁唐三藏喺呢度念過緊箍咒，係咪啊？跟住個妖怪變咗幾次，一陣間又變阿婆，一陣間又變阿伯，一陣間又變個細路女，係嘛？孫悟空有火眼金睛，講到明，唐三藏都死都唔聽，跟住最尾仲要趕走咗孫悟空，係咪？佢係咪善惡不分啊？係咪？又唔識出主意啊？阿豬八戒喺隔離煽風點火，跟住佢就係啦，咁係都要趕走人哋，係咪啊？咁所以佢就唔出主意，又無法分別善惡，係咪？就同呢個第八阿賴耶識嗰個關係好密切啊！第八阿賴耶識入邊就係無覆無記喎。咁啱得咁巧，小説入邊個唐三藏又係咁樣嘅喎，係咪？咁咧呢個善有善報咧，惡有惡報嗰個因果律咧，其實就建立喺我哋每一個人嘅阿賴耶識入邊。呢度大家要好小心聽清楚，要聽得好清楚，因為點解咧？成個佛法嘅核心根本就喺呢一度啦。OK， 三世因果六道輪迴。OK， 我哋嘅第八阿賴耶識呢個因果律咧，呢個因果律就建立喺我哋第八阿賴耶識入邊。第八阿賴耶識佢雖然唔出主意，佢亦都唔分辨善惡，但係佢好似一個士多咁一個貨倉咁樣，佢可以收藏一切嘅善惡或者無善無惡嘅種子。
OK， 你做過就會有種子啦。凡走過必留下痕跡啊。OK， 佢就會第八阿賴耶識會將你所做嘅一切記錄晒入去，無論嘅善惡好與唔好。OK， 所以當因緣具足嘅時候，呢啲種子就會生現行，佢就會發芽，佢就會開花結果，你個果報就要呈現。所以呢個咩啊？萬般帶不走，唯有業隨身，係咪啊？呢個因緣會遇時，果報還自受，就係講呢一樣嘢。佢嗰粒種子生生世世跟住咗你，入咗去你個 file 入邊嘅啦，入咗你個貨倉入邊。只要佢個因緣一成熟嘅時候，個種子就會發芽，就會結果，係咪？你撳都撳唔住嘅。所以我哋通過我哋修行，就希望我哋快啲成佛，係嘛？我哋快啲成佛得道。即使惡果現前嘅時候，你都有智慧有能力去解決佢，係咪？好啦，呢一個所以我哋要諗一諗翻轉頭，就係話，如果第八阿賴耶識佢能夠分別善惡，佢能夠出主意嘅話，佢自然梗係會要好嗰樣嘢，佢唔會要唔好嘅，係咪？咁如此一嚟咧，世間嘅因果就會錯亂嘅，係咪？善有善報，惡有惡報呢樣嘢咧就唔成立噶啦，係咪？咁所以咧，善惡嘅因果報應咧係自作自受嘅，係同佛菩薩冇關係嘅。OK， 佛菩薩係唔會懲罰你嘅，佢唔會話你做壞事，跟住個佛咧就一個五雷掌轟殺你，就冇呢一樣嘢嘅。OK， 係你自己自作自受嘅。OK， 佛菩薩佢只能夠去幫我哋去做善果，係咪啊？去做善業，成就我哋嘅正業嘅增上緣。譬如我哋以前去做善事咧，可能就係見到個童子軍，係嘛，或者見到啲人賣旗，我哋就純粹咧就放1、2蚊落去。但係你學咗佛之後咧，你喺呢個放1蚊嘅時候咧，或者放2蚊嘅時候，你會發心啦。你個心入邊就祝福祝福呢個賣旗嘅後生仔咧，希望佢咧身體健康，屋企咧合家平安。再加上咧，祝福咧呢個受施嘅人咧，希望佢以後咧就唔好再接受幫助啦，係咪啊？佢都得到幸福，係咪啊？施比受啊更為有福啊嘛，係咪啊？咁啊，梗係佢唔掂，咁佢先至要接受你嘅施捨，咁啊希望佢掂，係咪啊？咁原來咧，你喺以前純粹俾1、2蚊嘅基礎上咧，自從你學咗佛法之後咧，你就會為人哋念下經啊。係咪啊？或者會祝福人哋多啲，咁呢個功德又會大咗咯喎，係咪啊？咁所以佛菩薩咧，佢就幫我哋做咗好多善業。咁係咪菩薩捉住你隻手去做咧？唔係，佢教導你好多嘅道理，令到你明白咗道理，令到你去做。咁你話會唔會有啲無形中嘅力量，佛菩薩去接引我哋？有，當然有，係咪啊？佛陀喺《涅槃經》入邊講咩啊？佢會化做一切嘅善知識。係咪啊？佢會變咗一切嘅善知識嚟接引我哋，去救度我哋，係咪？咁所以咧，呢個佛菩薩咧，佢亦都係一個善嘅增上緣，係咪啊？增上緣就令到我哋更加好啊嘛，係咪？咁咧，但係我哋咧，佛菩薩佢就唔會咧可以決定到我哋受嘅果報，係咪啊？佢唔會話因為我哋食咗個蘋果，跟住整死我哋啊，或者趕我哋出去邊度啊，係嘛？叫我哋離家出走啊，係嘛？做孤兒仔啊，咁啊唔會做啲咁嘅嘢。OK， 咁啊，所以咧，一旦咧做咗呢個壞事咧，得到呢個惡報咧，記住咯喎，你唔好怪個天喎，唔好怪菩薩喎，唔好怪神喎，怪邊個啊？怪自己咯，係咪啊？因為自己所作所做嘅報翻喺自己度，咁你點樣去改變啊？懺悔咯，係咪？懺悔做善事，努力修行學佛啦，咁所以各位咧，你如果真係想信佛學佛咧，你一定要對呢一個道理有了解，係咪？要運用自己嘅智慧去建立正知正見，係咪？你要跟隨善知識學習，你咁樣學佛咧，信佛之後咧，我哋嘅人生生活咧，先會越嚟越理性嘅，越信咧，越行咧就越光明嘅。如果你冇咗呢個理性咧，同埋你唔懂得去真係知道佛法嘅道理咧，一味迷信，你就會話觀音娘懲罰你嘅。今日朝頭早唔記得裝香，搞到你輸咗36底，係咪啊？咁呢個咧就好可悲咁啊！所以咧，我哋喺前邊咧呢度咧就講咧呢個繼續去深入啲去講嗰個電影嗰個道理。OK， 我哋喺前邊咧曾經咧就將呢個第八阿賴耶識咧比喻成呢個電影嘅菲林。
佢將所有嘅行為無論好唔好，全部記錄晒落嚟嗰卷菲林 ，OK， 即係啲 NG 啊，全部都錄晒落嚟。咁啊，電影入邊嘅故事嘅情節咧，就係我哋人一生嘅生活，係咪啊？真實啊，而且連貫啊，係咪？儘管咧一啲人咧，佢以信佛者嘅名義自居啊，但係佢哋咧對呢個因果道理搞唔清楚，或者甚至咧唔相信因果，係咪啊？南老師成日講啊嘛，南老師舉嘅話就係話咩啊？話居士怕因果，因果怕和尚，係嘛？只要揾阿大師捐啲錢咧，咁啊搞掂啊，係咪咁咧？咁啊唔係嘅，冇呢樣嘢噶嘛，佛經冇講過呢啲嘢噶嘛，係咪？咁咧呢個只係一啲騙子，係嘛？呢啲手法嚟嘅，即係騙財嘅手法。所以大家咧，只要你對道理有所了解嘅時候咧，你就唔會中招啊！咁啊好啦，咁呢一個就算咧唔係真正喺度學緊佛法咧嘅人咧，其實都會相信因果。點解咧？因為呢一個因果呢樣嘢係一個好事實嘅一樣嘢。你信唔信佛？呢個因果都存在。所以大家千祈唔好愚痴就話：哎呀，我唔信佛咯。點解啊？信佛有因果嘅，我唔信佛就唔會有因果啦，係咪啊？咁啊，我信其他教都幾好啊，係咪啊？我做壞事，只要我信佢，我都上到天堂咁樣。咁啊唔係㗎，OK 嚇。咁啊，其實因果咧，你信唔信佛都好咧，都存在嘅嚇，就唔會因為咧你唔信佛而冇因果嘅嚇。咁咧，我哋一再強調呢個觀心法門嘅重要咧，就係要各位咧時時刻刻去觀察自己嘅行為同埋起心動念。如此一嚟咧，你先至慢慢能夠轉化到自己嘅習氣同埋業力嘅，係咪？如果你對因果嘅道理冇徹底嘅了解，亦都信唔過呢樣嘢嘅話咧，你點會真係得到自在、得到解脫咧？你點樣能夠會了生脫死咧？其實不管記住，不管我哋信與否，呢個因果係時時刻刻都存在，係咪？只要觀心法門嘅功夫，你真係上路嘅時候，你自然就會睇到呢一個道理，係咪？所以我哋一切嘅行為都係由阿賴耶識記錄嘅。咁樣咧，因為佢既然記錄咗啦，咁我哋點樣去轉化呢個習氣業力咧？就係要靠唐三藏手入邊嗰支九環石像啦，九環禪像。嗱，依照唯識嘅道理咧，唐三藏本身就代表第八阿賴耶識，而佢手中嗰支石像、嗰支禪像咧，就代表真如仙叟啊，就係我哋嘅真心本性。咁我哋學佛做功夫，要想轉化呢個習氣業力咧，就要從咧阿賴耶識轉到真如本性上面去修啦。如果冇呢啲成攝禪像、石像咧，學佛就學唔成。所以有啲佛經咧，將生滅嘅阿賴耶識咧，同呢個不生不滅嘅真如咧，合稱起嚟，叫做如來藏啊。咁呢個如來藏究竟係啲乜嘢嘢咧？欲知後事如何，就且聽下回分解啦。阿彌陀佛。